Hello， 各位你哋好，我係 Steven。咁今日咧我就想介紹下我啲 retro game 啦。咁今日咧就想介紹下我部紅白機嘅磁碟機同埋幾隻 game 啦。希望大家覺得有趣，中意啦。前幾日咧，我去咗一個 hard off 咧，喺一個地方咧就叫 Kojijoji。咁嗰個地方咧，嗰個 hard off 咧係有好多正嘢嘅。嗰日咧，我哋同 Milk 咧去呢個 book off 咧，嗰度咧其實有好多超任嘅 game 嘅。不過咧，我覺得咧價錢比較高啲，同埋咧就比較少見咧，有啲比較未見過嘅遊戲機啦，可能Neo Geo CD 啊、PC Engine Pocket 一啲咁嘅嘢就多見嘅嚇。咁咧，所以咧我就想介紹咧大家咧去一間遠少少嘅 hard off， 不過有好多正嘢嘅。好啦，睇下嗰度有啲咩先。咁啊，依頭咧有個 hard off 咧，好多 retro game 睇嘅，同埋啲價錢幾正。咁啊，我哋不如一齊去睇下。好啦，咁啊，去到依間鋪頭之前咧，係附近咧有個 Freshers Burger 嘅，係啊。睇 game 之前咧，當然醫好個肚先啦，跟住去。好啦，咁我哋一齊去食嘢先。好啦，咁如果有朋友咧真係去日本咧，想去下呢間 hard off 咧，我就介紹下先。咁咧去到呢個火車站咧，一落車咧，你就會見到一間好大間嘅 Yodobashi。咁啊見到咧就經過佢，你就咁pass 佢啦，直行啦。咁去到咧最尾嗰條路咧，你就會見到紅綠燈嚇。咁咧對面咧喺右手邊少少咧，就會見到呢個 Freshers Burger。咁首先去食嘢啦，如果你想嘅話。咁啊喺嗰條路咧，喺左手邊咧，你就會見到依間 hard off 啦，係好大間嘅，你唔會 miss 到嘅。好啦，咁希望呢個地圖會有用啦。咁啊，依個咧係一個 ginger ale 嘅 drink， 係啊 Freshers Burger 嗰個 ginger ale 咧 drink 咧係超好飲，一流一流。咁啊，依個係個 cheeseburger 啦，咁啊試下先。真係好好食，唔錯唔錯。好啦，咁我就嚟到依間 hard off 啦。咁咧佢都幾大間嘅。咁佢咧啲 retro game 咧喺晒第一層嘅，第二層咧佢係買啲樂器啊，即係啲吉他啊、drums 啊嗰啲嘢。咁咧我哋多數會喺下邊度睇嘅啫，一齊去入去睇下有啲咩好嘢啦。好啦，咁啊多數咧佢擺喺 glass cabinet 嗰啲嘢咧，多數係啲貴嘢嘅。咁啊，我哋首先咧會見到好多啲係限量版啊 ，Game Boy Advance 成8萬yen一部嘅，係呢啲應該係啲限量版嚟嘅。所以呢度咧你又會好多限量版嘅Game Boy Advance 喺度，哇！你睇下幾貴，超得人驚嗰啲價錢。咁啊 Pokemon 嗰啲嘢咧，多數炒得好勁嘅，周圍都係咁樣。中意 Pokemon 嘅朋友咧就會好唔得閒啦，係啦。咁佢其他嗰啲遊戲機咧都好齊嘅嚇。咁呢度有部筍嘢啦，呢個 Neo Geo CD 係啊，差唔多4萬yen係啊。咁啊個 condition 好靚啊，不過冇盒冇剩，差唔多呢個價啦。咁啊呢個應該行得走得嘅呢部嘢。Mid-80s 至90年代咧係。有一排咧啲麻雀 game 咧係好 hit 嘅，係啊，個 format 都有，咁啊唔單止紅白機啦、磁碟機啦嚇，所以呢度都有隻麻雀 game。咁啊中意紅白機嘅朋友咧，同埋嗰啲 game 咧就嚟呢度就至啱啦，係啊，我真係未見過一間嘢咧有咁多有晒有盒有成嘅，有晒 instructions 嘅。喺呢個 original 盒都有埋，你睇下呢個，佢有埋以前呢個 original 盒嘅嚇，咁同埋入邊有埋本 menu 啦，都好齊，同埋啲貨係好靚。好啦，咁啊呢度咧就有好多紅白機嘅磁碟機，同埋直情係個紅白機啦嚇。咁你應該見到咧，佢係好白嘅，係啊，咁佢咧係漂過嚟嘅應該。咁啊翻山咗，點解係漂過嚟咧？你應該見到咧，呢度仲係黃冚冚嘅
係啊。不過翻山咗好靚，我 OK 嘅。咁如果大家將來咧會嚟 Hard Off 買機咧，你留意翻個 price tag 咧，呢度寫住6個月啊、3個月啊咁樣咧，佢係個有保險嘅即係有嗰個 guarantee 嘅日子啊嚇。咁呢度寫住6個月，咁佢保證6個月唔會壞嘅。好啦，就講一講嗰日我買咗啲咩啦。咁咧我就買翻呢個紅白機嘅磁碟機。咁啊，點解我買咗呢部嘢咧？因為嗰陣時咧，紅白機咧係我第一部遊戲機嚟嘅。咁如果你買咗呢個紅白機嘅磁碟機咧，你有好多，你可以玩好多 game。咁同埋嗰陣時咧，咁啊大家都知啦，嗰陣時喺香港多數玩翻版噶嘛。可能每隻 game 講緊5蚊嚇，咁啊如果你攞翻隻舊碟級咧，可能3蚊已經得㗎啦嚇，咁啊真係好平，可以玩到好多唔同嘅嘢嚇。不過當然嗰啲磁碟咧係比較個 quality 係比較差嘅，所以咧而家咧係冇可能讀到嘅。同埋咧啲紅白機咧係多數咧入邊個帶啊，多數舊晒，已經讀唔到啲磁碟啦。所以咧就如果你去 Hard Off 咧買一個咧，佢嗰啲紅白機咧係整過嚟嘅，可以救得翻，可以讀翻啲碟啦嚇。咁同埋咧佢會包埋一個RAM adapter 啦。咁啊呢個當然好緊要啦嚇。不過咧佢唔跟個火牛嘅。咁如果大家都記得咧紅白機嘅磁碟機咧係可以用電芯嘅嚇。咁啊，當然我要買電芯啦嚇。咁我買咗6粒呢啲咁嘅電 ，OK？ 呢啲係以前細嗰陣時咧玩電筒咧，多數咧會用呢啲咁嘅電嘅，可能用2粒嚇。咁啊，呢啲電咧我真係好耐冇用過。不過咧我相信咧擺喺個紅白機嘅磁碟機度咧，你可以有排你用嘅嚇，因為佢淨係喺度讀碟啫嘛，佢唔係攞嚟run 隻 game 喺個電視度噶嘛，係咪先？係啦，咁啊當然咧嗰日咧我就買咗幾隻 game 啦嚇，咁咧就呢3隻 game 咧係我以前咧比較玩得多嘅。好啦，不如我哋睇下呢3隻 game 撈唔撈到啦，同埋而家係點樣啊？當然呢啲 game 咧好耐冇見過啦。好啦，咁呢個咧就係我個 set 啦嚇。咁啊首先當然係個紅白機嘅磁碟機啦。咁咧我係冇一部紅白機喺度嘅，我就擺咗我部Analog NT Mini 上去。咁因為咧我而家要錄一啲 game 嘅 footage 咧，我要用呢個HDMI out 嚇。咁咧我錄嗰陣時咧，我就用呢個AVerMedia 2 Plus，咁咧我就可以錄到我啲 game footage 啦。呢個一個 pass through 咁樣。咁啊當然呢個插咗電啦，呢個咧就用緊電啦。set up 好晒啦，其實係而家部機開咗㗎，準備開始玩啦。好啦，放隻磁碟落去先。哇！呢啲磁碟機嘅聲真係幾華麗啊！嗰啲 click 聲。OK， 反碟啊！以前打機咁啦嚇，要反碟 OK， 同埋要等嘅 OK。A few moments later， 撈唔撈到啊？得啦，搞掂。好，要少少時間。好啦，咁啊可以開始玩下呢隻 game 啦。唔知我可唔可以仲不死咁樣打爆第一關咧？好啦，咁我想講下咧，呢隻 game 咧個尾版咧係叫Rush and Attack。咁如果咧你留意嗰隻 game 嗰個叫咩個名咧？Rush and Attack 其實你讀得快啲咧係Russian Attack 嚇。咁啊，以前呢隻 game 咧，我諗係80年代出啦。咁嗰陣時咧都係幾近嗰個 Cold War 嗰個時期嘅。所以咧個尾版咧佢就叫Russian Attack 咧，我覺得個名幾搞嘢嘅，係啦。好，咁啊同埋唔單止啦，即係美國好興，即係嗰排打仗出好多戲啊，即係譬如 Rambo 啊 ，Rambo 咧即係一條友咁樣可以成個 Vietnam 砌低佢咁樣，係啦。咁啊美國啲即係
佢都嗰陣時幾中意有啲少少 political 嘅關係啦。我諗呢啲係啲戲啊、啲 game 啊都係咁啊。當然隻 game Konami 出啦，不過過咗去美國咧就改名係啦。咁啊日版咧就叫 Greenberry。好啦，咁啊呢隻 game 咧佢橙色嗰啲人咧，你插佢咧，佢就會有啲特別武器可以攞。咁啊紅色衫嗰啲會起飛腳嘅，咁一見到嗰啲咧，你就要跳跟住插佢。咁啊白色衫嗰啲佢就咁行過嚟跳一跳啫。呢個要跳上去咁樣插嘅，我頭先做一下咁樣。係啦，好啦，咁咧第一關個永遠好簡單嘅啫，就係企喺呢度，跟住咧就係咁射，咁啲人嚟齊晒咧就射咁樣，咁啊第一關個大佬咧係成班人係咁打，咁好簡單嘅啫。好啦，搞掂啦，已經搞掂啦，咁啊都第一關都幾容易嘅呢隻 game。呢個嘢都好特別啊！呢個那些年嘅同 Game Boy 鬥嘅 Atari Lynx， 咁啊呢部遊戲機咧都好少見4萬英，佢完全唔貴嘅，有盒有成咧係 OK 嘅，呢個價真係嗱，又俾我見到好嘢啦呢個咧係 Neo Geo CDC， 咁佢同頭先嗰部有咩唔同咧？呢個 CDC 咧係第二代嘅，咁佢 load game 咧係快好多嘅，同埋 stable 好多，係啊。咁其實如果你係想買一部 Neo Geo 嘅 CD 咧，CDC 咧係 a better option， 係啊。咁不過咧當然貴啦，係啊。逢親 Neo Geo 啲嘢咧，咁啊大家真係要真係 shop around 啦，嚇。咁啊呢個價係差唔多正常嘅，係啊，都合理嘅。咁啊，佢有好多機咧，都係有盒有成嘅。呢個 PC Engine Dual R 啦，係啊，呢部係美奇啲嘅 PC Engine 咧，又可以插帶啊，同埋又可以玩 CD 嘅，好嘢嚟嘅呢個。咁啊，呢個有盒有成嘅 Neo Geo CD 啦。咁啊，世嘉第5代係啊，全部有盒有成嘅，係啊，唔貴嘅，其實16,000有盒有成嘅世嘉第5代。咁啊，世嘉 Saturn 啦，世嘉 Saturn 呢個咧好嘢嚟嘅，呢個比較特別啲嘅世嘉 Saturn。呢個 V Saturn 淨係嗰陣時日本有做嘅啫，嗰陣時係 JVC 嗰間公司咧就整啲世嘉 Saturn 出嚟所以就叫 V Saturn。咁同埋佢後邊好似有埋有個卡喺後邊咧，可以讀到 VCD 嘅。咁那些年咧 VCD 好興噶嘛，咁佢有埋一張卡咧，你可以即係播下啲戲咁樣。咁啊，第二隻 game 我會試咧，就係呢個惡魔城啦。咁啊，呢隻真係一個 classic 嚟嘅。好啦，咁我而家撈呢隻 game 先。咁啊，開個紅白機先。噔噔噔，好啦。咁啊，我費事起身，因為可能要翻碟。不過佢都撈得幾快，算撈得幾快，係啊。咁當年那些年嘅 game 咧，唔係好多 data 啦。好似 OK。好啦 ，push start key。好啦，開始啦，惡魔城。OK， 呢個第一關開始。咁啊，第一關應該簡單嘅。我都大約記得點玩嘅，要打蠟咁你打呢啲蠟燭咧，你就會攞嗰啲心心啦咁一開頭咧，佢就佢嗰條邊咧佢會係咁 upgrade 嘅咁我細個嗰陣時咧玩呢隻 game 咧，我係咁攞呢啲 upgrade 咧，覺得嗰條邊咧，因為佢少少閃啊嘛，我喺度幻想咧係咪條邊咧會有火啊，好似勁啲咁樣啊咁。因為嗰陣時啲 game 咧嗰啲畫面冇咁靚啦，所以可能咧
呢個少少幻想出嚟嘅嚇，咁啊有埋少少自己嘅幻想力。好啦，咁我頭先咧就攞咗啲 power up 嘅，咁如果咧我攞咗嗰啲心咧，應該我可以用嗰啲 power up 啦。咁咧我記得係撳上跟住撳 B 咧就可以用得啦。頭先咧就攞咗啲聖水上樓梯先，打埋呢個蠟燭啦，唔爭在啦。OK， 哇！呢隻嘢都好快喎。OK， 深深。不過我到而家喺度咁樣玩咧，我都覺得幾正嘅呢隻 game。其實佢嗰啲控制又做得幾好幾 smooth 都好 playable 嘅如果你唔係好介意嗰個畫面嗰個 look 嘅話，係啦。OK， 好啦，咁頭先攞咗個十字甲咧，咁一攞咧就全部搞掂晒。近排咧我都有玩翻一啲classic 嘅惡魔城，咁咁多年來咧最中意嗰隻惡魔城咧係PC Engine 嗰隻PC Engine 嗰個叫Dracula XX 好似係我嗰隻我都有部 PC Engine 嘅，我都有嗰隻 game 嘅，咁我咧就遲啲咧都可以做翻一個介紹。OK， 好，搞掂。咁好啦，我哋咧就快啲咧，時間嘅關係咧就去第三隻 game 啦。好啦，第三隻 game 我想介紹咧就係呢隻 game 咁佢日文咧就叫 Dirty Pair，Dirty Pair 銀河警花銀河警花。咁我唔知大家有冇睇過啦。咁我當然一定冇睇過啦。不過咧呢隻 game 咧我係有玩過嘅，同埋係好難玩嘅呢隻 game。不過都好中意，因為佢嗰啲隻 game 嗰個音樂咧係幾得意嘅幾好聽嘅。好啦，撈到啦。噔噔噔噔噔，好幾得意。OK， 好啦，試下呢隻 game 先。哇！呢隻 game， 哇！嗱，佢咧，我呢個咧就唔可以講太多嘢，因為咧我真係覺得哇！咁樣就好容易死㗎我死咗一個啦已經，睇下可以玩到幾耐？呢隻 game 真係好有挑戰性。不過咧，我就好中意呢隻 game 個 music 咯，唔知點解可能我細個嗰陣時有聽過，所以攞咗架飛機啦。咁呢個應該佢個姊妹啦，我估。哇！咁死咗啦有架基礎咧都唔係容易啲嘅。好啦，呢個應該我最後一個啦。OK， 好啦，我而家有個 rhythm 喺度啦，我大咗識玩啦，識知咩事啦。先 miss 咗個心心咁咧佢有個飛機咧打咧，佢有個飛機咧係容易啲嘅咁game over 啦，係啦，咁就死咗啦。好啦，咁希望大家覺得呢條片有趣啦。如果將來你嚟東京咧買 retro 嘅 game 咧，你就知道去邊度睇啦。係啊，咁咧希望大家中意條片咧，記得撳 like、subscribe 同埋撳埋個鐘仔。拜拜。